夜晚10點幾，麥兜閂咗個電腦，去咗露台度收衫。風有啲濕，吹到條毛巾好凍。佢一邊摺一邊聽下樓下街市傳上嚟嘅聲音。有啲檔口仲未收，仲遠遠聽到30蚊兩條。衫仲未乾晒，摸上去有啲凍。佢將一件 T 恤拉起嚟睇，見到個領口有少少甩線，係白色底，印咗隻藍色嘅鯨魚嘅 T 恤。佢愕咗2秒，呢件衫係麥麥以前送俾佢嘅生日禮物。嗰年佢仲會回送禮物嘅。麥麥話：你着件白色好乾淨，好似未受污染咁。佢聽完，麥兜仲笑返佢。你講到我好似空氣清新機咁。麥麥笑就白眼咗佢一眼，都唔知幾得意。而家只剩返嘅隻鯨魚，笑容都開始退咗色。佢冇再諗落去，繼續摺衫。風吹過，風吹咗幾滴未乾嘅水珠，有啲落到佢手背，凍凍地。摺到最後一件嗰陣，佢抬頭望住個天，冇星，得幾點暗光。佢突然諗：如果麥麥今晚喺度收衫，會唔會記得呢件白色 T 呢？會唔會都摸到呢條甩線呢？然後輕輕笑咗一下。佢自己都冇答案。麥兜將件衫摺好，放咗入籃，低聲講咗一句：好啦，收工。語氣平靜，但係尾音有啲輕輕嘅感慨。